OK，第五條嗱，第五條咧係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度咧係希望同學仔會學到一樣嘢，一個知識點，咁就係用 sum of roots 去幫手 solve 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，係啦。OK，咁詳細咁樣做嘅。OK，嗱，首先咧題目咧俾嘅 option 嚟咧，係啦，咁佢就每個 option 都會有一個叫 x 等於 a 嘅呢個 solution 係存在嘅。OK，係啦。咁其實 x 等於 a 咧，的確會係呢條 equation 嘅 solution 嚟嘅，因為如果你 put 翻 x 等於 a 嘅話咧，咁左手邊就係 a square 減 b，3a 加 b，而右手邊咧又係 a square 減 b 同埋3a 加 b。咁亦即係話 x 等於 a 咧，的確係能夠令到呢條 equation 個等於係成立嘅，兩邊真係一樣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係題目俾你嘅一個前設啦。OK，就係總之 x 等於 a 其中一個 root 咧，佢俾咗你噶啦。咁即係其實你而家條題目係做啲咩咧？係你要知道其中一個 root 係 x 等於 a 嘅情況嘅大前提底下，去揾另一個 root 究竟係咩樣？OK，而同學仔又應該要背得到哦。譬如 sum of roots of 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咧，sum of roots 係等於負 b over a 喎。咁當然呢個負 b over a 個 b 個 a 就係我哋慣常背開嗰個 general form 嗰啲 a b 啦，就唔係話呢條題目裏邊嘅嗰啲 a b 嚟嘅，唔關事嘅。OK，好啦，所以啦，我哋而家先拆開咗條 equation 先啦。OK，好，咁就會係 2ax square 加 a square x，abx 2bx ab b square。OK，呢個 left hand side 嚟嘅。OK，咁 right hand side 就係一紮 constant 啦。OK，嗰紮 constant 我哋唔用噶啦。OK，係啦，你見到裏邊冇 x 噶嘛？咁即係紮 constant 啦。OK，咁我姑且照抄先啦，但係你唔好拆散佢啦，因為我哋跟住落嚟我哋唔用呢嚿嘢嘅。OK，好啦，咁 in case 將所有嘢 rearrange 翻啱嘅位置啦，即係 2ax square，跟住 x term 就係 a square 啦，加 ab 啦，減 2b 啦，呢一紮係個 x term 嚟嘅。咁其實我啲減 AB 啊、減 B square 啊，仲有減嗰兩嚿括號我都唔寫啦。OK，係啦，呢一紮嘢其實就係個 C 位嚟嘅，即係個 constant term 嚟嘅，係啦。咁個 B 位喺呢一度，個 A 位喺呢一度。OK，嗱，留意翻頭先我哋話嘅，我哋知道其中一個 root 係 A 噶啦。OK，另一個 root 就唔知係咩樣，係啦，就係你要揾啊嘛，究竟係呢個樣啊、呢個樣啊、呢個樣定係呢個樣嘛，就係你要揾嘅嘢嚟噶嘛。OK，但係我哋知道，如果將呢兩個 root 加埋一齊之後咧，就係條 equation 嘅 sum of roots，而 sum of roots 就 suppose 係等於負咗個 b 佢，再 over a，負 b over a 嘛，sum of roots 係 OK，所以 that's why 點解我話後邊嗰扎嘢其實我都費事拆、費事寫啦，其實佢都唔用嘅咁樣樣。OK，咁所以我哋要揾嘅嗰個潛在嘅 root 係咩咧？就係將呢一嚿負 b over a 再去減翻就當初其中一個已經知道嘅 root 係 a 嚟噶嘛。OK，減翻 a 過去，咁我哋就知我哋要揾嘅嗰樣嘢係咩嚟噶啦。OK，好，咁我寫清楚先啊，即係我哋要揾嘅嗰樣嘢就係等於翻 OK 咁樣樣，再減 a。OK，咁查一查過啊。OK。順便通埋分母啊，負 a square 減 ab 加 2b，跟住就減 2a square，通分母係啦。咁呢個 total 係減 3a square 嚟嘅呢個位置。OK，係啦。咁我就寫翻低減 3a square，後邊呢個就減咗就冇咗啦。OK，咁所以答案係負 3a square 減 ab 加 2b 再除 2a。OK，係啦。which is 係 option A 嚟嘅。咁當然啦，OK，呢個位置就係我想大家叫做學多一種方法，就係幫手用 sum of roots 等於負 b over a，係啦，呢個關係嚟到幫手 solve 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。當然啦，呢類題目，我相信同學仔都會私底下都可能學過、見過、聽過有唔同方法做噶啦。最 common 嘅一種方法就係代 A 代 B。OK，係啦，即係我示範下啦，係咁易。OK，可能你 let's say 你一開頭就 put 咗 A 係1。B 係2先，咁你條 equation 咪變咗做 x 減2啦，跟住就2x 加3啦，跟住就負1啦，跟住就5啦，咁樣樣係啦。
咁你將佢哋全部變翻晒數字先，跟住 and then 再排翻靚佢，再撳 Formula 01再出到 rules，咁 and then 你咪再將你當初嘅設定逐個 option 試啊嘛，係啦，即係呢啲方法你一樣可以做嘅，OK 係啦，我哋不嬲叫做拍呢啲 solution 嘅目的啦，OK 或者我哋嘅用意唔係就係淨係話每條數淨係得一個 solution 咁嘅意思，係啦，得一種解決方法，唔係嘅，係啦。我哋都想啲同學仔喺我哋拍嘅片當中，可能都會學到一啲或者見識到其他嘅方法，係啦，咁樣樣咯。